大哥，快啲出嚟啦！我係師傅啊！師傅，學武功唔係我嚟打人，係我嚟保護人噶。我哋以後無論點都好，都唔可以做壞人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你有冇試過打一個唔應該打嘅人啊？冇，從來都冇。你哋入緊廠㗎喎！一人做事一人當。如果你唔收我做徒弟嘅話，切磋下。原來龍虎門嘅功夫就係得咁渣㗎咋。你翻去練好啲功夫，再嚟搵我。